各位朋友、弟兄姊妹平安。今日我哋繼續睇睇耶穌嘅教導，教我哋點樣可以克服憂慮、戰勝憂慮。嗱，信徒咧同非信徒係唔同嘅。信徒咧係唔需要為明天憂，因為咧明天掌握喺神嘅手中。今日咧我哋有足夠嘅困難要處理，就唔需要借取明天嘅麻煩嚟加重我哋嘅負擔。嗱，信靠神咧唔表示我哋咧係一生咧會走上一條平坦嘅道路、暢通嘅道路，唔表示咧我哋一生都冇麻煩、冇困難。但係當明天嘅麻煩來臨嘅時候呢，慈愛嘅神咧係會賜予我哋恩典去處理佢嘅。神咧應許明天俾我哋佢嘅恩典，今天又俾今天嘅恩典。但係今天咧我哋不能夠預知明天嘅恩典。神嘅恩典咧只係每一天咧係俾我哋。神應許咧以後同埋每一天咧直到永恆都俾我哋佢嘅恩典。但係佢今日咧係唔俾我哋聽日嘅恩典。佢要咧喺聽日先至俾聽日嘅恩典。恩典咧係唔可以預知嘅。嗱，馬太福音6章34節講，所以不要為明天憂慮，因為明天自有明天的憂慮，一天的難處一天當就夠了。好，今日到此為止，下次繼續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